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世紀21嘅阿 Sam，今日帶大家嚟睇一睇錦豐苑我哋嘅主場。呢一間我哋叫做大兩房啦，有河景，方位向南，裝修亦都唔差嘅。佢嘅樓齡亦都相對比較新少少啦。如果你係有綠表或者白居二嘅話咧，咁不妨你睇一睇啊！好，事不宜遲，我哋即刻去片。咁我而家喺大門口嘅位置啦，入到嚟一個巨廳，冇走廊嘅設計，客飯廳好分明嘅。右手邊就係佢哋嘅廚房啦，咁冇改動過。工作空間都好足夠，嗱喺度備菜啊、煮嘢食啊都夠用嘅。洗碗嘅時候都望到個海景。裝修都還可以嘅，簡單企理啦。呢個係一間客房，望到沙田嘅河景啦，同埋呢個位置咧就向南嘅，就比較少有啲。因為如果住開馬鞍山嘅朋友都知道，馬鞍山向到海景一般都會向到西啦，咁會比較曬少少嘅。咁呢個方向唔錯，景觀都可以。嚟到主人房，做咗一個度身訂做嘅大衣櫃，目測都好深下嘅。但係做咗組大衣櫃之後，原來都仲有位置可以擺到張床。我諗擺多組書枱啊，都應該問題不大。係啦，唯獨就係房間，主人房嘅房間就反而就渣少少啦。OK，啲仔女都大晒啦，咁我都可以出返嚟做嘢啊。其實呢區我都好熟啊，我都應該得嘅。喺呢度做白紙呢都唔驚，會有人教你，仲唔使擔心自己一個人食 lunch 㗎。仲諗咩啊？我哋得，你都一定得。加入旗袍，展開二次人生。